個影埋我噶嘛。大嘅地方價，你就可能係好多嘢㗎。我見到兩邊上咯，一個喺度兩個人係啊，係啲客好似佢影相咧又係啊，係啊，我係應該唔同上嘅，單就即係點樣食佢哋兩個應該有印象。小學喺度嘅啫。我知啦，係啊，係啊，跟住小學喺度嘅。係啊，有四周園。輔助啊，明哥，輔助啊，明哥，輔助我有兩啲㗎嘛係，唔係想紅嘅咩？嗰啲好興奮都升紅咗。大家咩？啊！呢個咁好睇啊！記唔記得老豆？唔記得啦，唔記得啦。因為我哋玩啊嘛，唔係可能係我哋玩，我哋玩到嘅嘢，就玩嘅。我係咪影相？老表。我哋靠呢個又再影多啲睇到啦。係，hello。呢個就係兒時回憶，乒乓波台，清麗苑嘅乒乓波台，我哋重遊，我哋呢個冇玩過，我哋重遊清麗苑啊，好多嘅回憶啊！跟長媽啲行過咧，係啱啱紅色㗎。呢啲啊，第時呢啲係成年車係綠色，係馬山大陸㗎啦。係啊，而家呢啲係歐洲車嚟嘅。之前咧，如果有影過係熱狗嚟㗎嘛，冇冷氣㗎嘛，嗰啲巴士。係啊，又有冷氣。係啊，呢啲咪有冷冇冷氣。係長啊！好食。80號呢度啦，80啊，要再前啲啊。但有冇個牌？有冇個街牌㗎？仔？好似幾好㗎。不過呢度買呢個節目，我覺得呢個係啊。我哋嗰啲望春啦，放鬆曬啦。就將啲馬路增加咗一半，係啊，一幾半落去啊，增加半啊，真係啊！嗰時一插落個鐵閘度就喊㗎啦，係啊，好細膽㗎，佢一見到我老豆啊就喊㗎啦，我好㗎，哎呀，行得攰曬咯喎，瞓咗覺啦，瞓咗覺㗎咯喎。翻去一插嗰隻落去，即刻醒喎！係啊，佢即刻醒㗎。係啊，好難抽筋。係啊，翻去東頭村佢成晚冇瞓覺㗎，就喺度保住落街落街。係啊，要翻呢個街，係啊，落街又落啱啱行到攰曬啊！呢個啊，係啊。我呢個咩嚟㗎？哦，航拍。海濱南岸，佢用林屋都好啊，用咁6、7年啫，咁咪啫，咁你都阻住人哋風水啊嘛，係咯，林屋都會拆啊嘛，得啦。你慢啲啦。阻唔阻住你？唔阻住你喎。係啦，賣啲石出嚟。搬出啲嘛，我搬出咗啲咯，搬出咗啲嘛，應該係啊。以前係呢啲行啲咁嘅沙石咁樣啫嘛。係啊。就係幾廿年前嘅有嘛咁樣。係啊，媽阿爸嚟啊，同你影張魚尾石啊！呢度啊，呢度啊，所以係啦，呢個咁近，呢個咁遠。沙灣嗰啲。啊，如果拜山嘅就停呢個停車場啊，唔係前啲嗰個。呢個係白沙灣啫，未到。
我都知道，我冇所謂㗎，我真係我完全唔介意。個人都硬。唔知喎，拍咩話？西沙灣唔知幾喎。有一個高卡做咩？第一期滿咗喎。你睇10分鐘。係啊。跟住你10分鐘之後哎呀你，而家先至開始咋？啊，你攞你期啊！啊！好勁啊！加油啊，終於！請做咩事？右邊，呢邊冇多手。等佢一陣，考埋先。佢做緊嘢，佢好嚟啦，準備。你都想嚟啊？啊。